好，各位早晨今日咧係呢個棕樹主日，喺教會嘅年歷咧，呢個係一個叫做神聖週 Holy Week 嘅開始嚇。咁呢個神聖週咧係由棕樹主日開始，一路至到咧下一個主日咧就係復活嘅主日。咁呢個棕樹主日咧就係紀念耶穌基督騎着驢駒子進入耶路撒冷嘅事蹟。耶路撒冷係有四邊嘅東南西北嚇，有好多個門嚇。到現今仍然有嘅咧係有8個呢個門啊，其中一個門咧就叫做東門啊。呢個咧就係耶穌基督騎着呢個驢駒子進入耶路撒冷城嗰道門。呢個東門咧亦都叫做金門 Golden Gate， 又叫做恩典之門啊。呢個門咧係喺1541年開始咧就一路關閉咗，唔再開，因為當時咧係有一個嗰啲波斯嘅王咧叫做蘇里文大帝咧就關咗呢個門，唔俾嗰啲人入去呢個耶路撒冷城。咁但係聖經嘅記載咧就話咧有一日呢啲門會再開，我哋嘅主會喺呢個城門咧再次進入耶路撒冷。東門咧就係一路朝住東面望住橄欖山，橄欖山就係咩咧？就係耶穌基督係受苦嘅地方，嗰度係有呢個各各他山，耶穌喺嗰度被釘十字架，被佢同釘嘅係有2個強盜。耶穌基督被釘十字架，佢係在佢離開呢個世界之前，佢係同佢嘅門徒係一同嚟到食呢個逾越節嘅晚餐。我哋頭先所讀嘅聖經其中有一段咧，大家都好熟悉嘅。我哋每一次喺守聖餐嘅時候都讀呢啲嘅經文啊，就係紀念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為我哋被釘死。耶穌基督根據呢個聖經所記載咧，佢就係代表咗呢個逾越節嘅羔羊。逾越節本來係舊約嘅一個嘅節日，就係猶太人咧，佢哋喺呢個埃及人嘅統治之下，做咗幾百年，由摩西咧就帶領佢哋出去。但係要出去之前咧，有好大段嘅事咧，嗰個法老王咧係多次攔阻，直至到有好多嘅災難嚟到。最後一次咧，就係要用殺佢哋嘅長子，殺埃及人嘅長子嘅時候咧，神吩咐以色列人話：你哋要做一件事，就喺你哋離開埃及之前咧，你哋要做一件事，就係將一隻羊羔，一隻完整無缺嘅羊羔宰殺咗，將羊羔嘅血塗喺門楣上。當嗰一日天使經過要殺嗰啲埃及人嘅長子嘅時候，見到呢個門度有呢個血咧，佢就越過，所以叫做逾越節。一路到今日，我哋都記着呢個餅同埋杯呢個嘅聖餐，係紀念耶穌基督，就好似逾越節嘅羔羊，為人嘅罪嚟到被釘十字架。呢個神聖週嗰7日係一個好重要嘅日子，其中每一日咧都係一個好深厚嘅屬靈意義。我同大家一齊嘅思想呢個神聖週嘅嗰7日。首先，棕樹主日嗰一日咧，就係耶穌基督騎住驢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嗰一日咧係點樣嘅情景咧？耶穌基督帶埋佢班門徒要入到去城之前，喺嗰度有一個人咧，有啲驢子擺喺度嚇。佢班門徒要入去問嗰度嗰個驢駒子嘅主人要做乜嘢啊？佢話主要用它。耶穌就要嗰個人咧就將呢個驢子就俾耶穌嘅門徒，耶穌就騎着嗰個驢進入耶路撒冷。驢仔代表咩咧？代表謙卑。
耶穌進入耶路撒冷城嘅時候，眾人點做呢？佢哋將佢嘅衣服除落嚟鋪喺地上，又將棕樹枝擺上，又話和撒那和撒那，奉主名來嘅係值得稱頌嘅。和撒那呢個字係代表咩呢？係主啊，救我！呢班人佢哋係以為進入耶路撒冷城嘅王係一個拯救佢哋嘅王，因為咧佢哋以為有一雲，佢哋係當時係喺羅馬人嘅統治之下受好大嘅壓迫，佢哋以為呢個騎着驢入城嘅耶穌咧，會有一日咧幫佢哋嚟到推翻羅馬嘅統治，俾佢得到呢個喺呢個政治嘅壓迫之下得到拯救。但係耶穌都係並唔係一個戰爭嘅王，佢騎嘅係驢子，象徵謙卑。鋪着衣服俾個王行過係一個咩嘅象徵咧？係象徵順服，好令我哋好覺得好詫異嘅就係呢一班大聲叫和散那奉主名來嘅係值得稱頌嘅嗰一班人，就同樣嗌住將佢釘十架嗰一班人。耶穌基督入去城之後，連續嗰幾日發生好多事。入去嗰一日就係棕樹主日。人以為呢個入去嘅係幫佢哋喺呢個政治嘅壓迫之下得到釋放嘅君王，但係佢只不過係一個和平之君。佢入到去之後，接連去嗰幾日咧都發生好多事。跟住嗰個禮拜一，我哋叫做神聖週嘅禮拜一，就耶穌做咩事咧？佢係進入聖殿嗰度，趕走嗰啲喺聖殿裏邊賣牛羊鴿子同埋做找換嘅人。耶穌話：我嘅殿係禱告嘅殿，但係你哋竟然將禱告嘅殿成為賊窩。我哋要思想一下，就係我哋去到神嘅殿裏邊係紀念神，係向神敬拜嘅。但係嗰陣時嘅人咧，將去聖殿當為一種係循例嘅嘢。佢哋去到聖殿裏邊，竟然有嗰啲祭司、嗰啲聖殿嘅應該看管聖殿，應該喺個禱告嘅殿裏邊嘅人咧，容許嗰啲人喺嗰度做買賣，容許啲人喺度找換，因為啲人咧係唔肯將太多嘅錢嚟到奉獻俾神，寧願咧換啲碎銀嚟到先至俾。耶穌係趕走晒嗰啲販賣嘅人，趕走嗰啲兌換銀錢嘅人，因為佢哋係將神嘅殿成為呢個賊窩。我哋嘅反思，我哋嘅喺呢個禮拜一嘅時候，我哋嘅一個反思就係話，我哋有冇好似昔日嘅人將神嘅殿玷污呢？我哋聖經話我哋嘅身體係神嘅殿，我哋有冇將我哋嘅身體嚟到擺上呢？我哋有冇係喺聖殿裏邊嚟到經常禱告呢？我哋本來喺呢個受預苦期呢40日嘅時間裏邊，我哋係更多嚟到思想紀念神嘅事。我哋放低一啲我哋日常嘅享樂，我哋更多嚟到禱告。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將禱告嘅殿，我哋嘅忘記咗呢件事。我哋嘅禱告做啲乜嘢呢？好多時候我哋都唔知道。聖經嘅教訓俾我哋係，我哋經常做嘅時候，我哋嘅禱告係有幾個重要嘅方面。第一個禱告咧係紀念，係一個讚美嘅禱告。我哋幾多時候嘅禱告係只係為咗我哋嘅需要，為咗自己嘅福祉嚟到求，為咗我哋嘅身體唔舒服祈求。我哋有冇為到其他人嘅需要禱告呢？我哋有冇做一個認罪嘅禱告呢？
我哋嘅殿係禱告嘅殿，禱告嘅時候，我哋係有其中一個重要嘅成分咧，就係認罪。我哋嘅罪有兩大方面，一個係我哋做咗出嚟嘅事，我哋思想有冇做一啲事係得罪神？我哋有冇講一啲唔應該講嘅說話？有冇做一啲神唔喜歡嘅嘢？有冇一啲我哋應該做而冇做嘅嘢？有冇一啲我哋睇唔到嘅事？就好似話隱而未現嘅罪過。如果我哋忽略咗禱告，我哋就係將我哋嘅殿成為咗賊窩。神聖週嘅禮拜一就叫我哋反思，我哋將我哋嘅殿唔好將佢成為一個賊窩，應該我哋嘅殿係禱告嘅殿。神聖週嘅第二日咧就係咩咧？就係耶穌基督入到去之後，佢喺猶太人嘅會堂嗰度同嗰啲嘅人咧講道，佢同嗰啲法利賽人同埋撒都該人嚟到辯論。耶穌話法利賽人係一啲虛偽嘅人，因為佢哋咧係做一個敬虔嘅外表，但係冇敬虔嘅實際。耶穌話呢班人咧，只不過好似一啲粉色嘅墳墓，外表好靚，但係裏邊係裝滿污穢嘅嘢。我哋反思，我哋係咪好似一啲虛有外表嘅基督徒咧？我哋要多多嚟到思想。耶穌基督喺呢個神聖週嘅第二日，就叫我哋思想，我哋係唔好做一個虛偽嘅基督徒。今日我哋見到基督教嘅信仰係好低微。最近有一啲嘅統計喺發表咗，即係香港一個較新嘅研究咧，就話教會嘅人數係一路減少。係咩原因咧？就好多時候就因為虛偽。如果基督徒我哋所做嘅嘢，口裏邊講嘅嘢，同我哋心裏邊所信嘅唔係心口相符嘅時候，我哋自己係一個好虛偽，而令到未信嘅人咧係對我哋所信嘅神咧係一個忽視，以至到咧我哋嘅教會唔興旺。呢個係一個值得我哋所有基督徒咧嚟到深深嘅思想嘅。我哋係咪好似法利賽人咁樣咧？我哋有冇盼望主嘅復活咧？撒都該人唔相信復活，但耶穌基督係復活嘅主。我哋喺呢個神聖週嘅週二，求神幫助我哋多思想，唔好做一個法利賽人，做一個多思想主已經復活嘅主。神聖週嘅週三就係咩咧？就係耶穌基督喺嗰度紀念到同佢嘅門徒咧，係預備做呢個將要準備佢嗰個晚餐，係因為嗰個最後晚餐嘅之前嘅準備咧，就係耶穌基督佢話：我要好樂意同你哋一齊有呢個逾越節嘅晚餐。但係喺呢個最後嘅晚餐嘅時候咧，我哋知道係有一件事好令到我哋嘅心裏邊好難過嘅，就係竟然喺同佢耶穌一同坐席嘅門徒裏邊，有一個人會出賣佢，就係猶大。跟隨主嘅門徒裏邊有好多人有12個門徒，猶大係其中一位，佢係奮銳黨嘅人。因為佢跟隨主就以為呢個人佢跟隨咧係將來有一日咧，佢都係想話推翻呢個羅馬嘅統治。但係當佢跟隨耶穌嘅時候，
佢亦都係喺門徒當中，佢係看管嗰個錢袋嘅嚇，經常係將嗰啲人奉獻俾耶穌同埋佢門徒嘅用嘅錢咧，佢攞其中所用嘅錢嚟到作為自己嘅用途。佢亦都係出賣咗耶穌。猶大用一個好令人哋覺得好卑微嘅代價，只係30兩銀子，就將我哋嘅主出賣。30兩銀子係等於咩呢？係等於賣一個奴隸嘅價錢，因為佢冇睇重靈魂，冇睇重主，佢將主出賣，用一個好低微30兩銀子就話將耶穌基督出賣。我哋喺呢個神聖週嘅時候，我哋都多思念，我哋有冇做咗啲嘢係等同咗出賣主？我哋話好，我哋唔會做呢樣嘅嘢。其實咧，我哋唔知覺之間，我哋已經係做咗啲嘢咧，將我哋嘅主出賣。我哋否認咗我哋嘅信仰，唔係口裏邊唔認主，而係我哋做咗啲嘢咧，令到我哋嘅主羞愧。同樣耶穌基督嘅門徒當中，猶大出賣主，彼得亦都有出賣主。彼得佢否認耶穌。當耶穌基督喺被釘十架之後，嗰啲人要追拿耶穌嘅門徒嘅時候，彼得口口聲聲話我唔識呢個人，佢都係出賣耶穌。但係佢哋猶大有個好唔同嘅分別，猶大佢冇悔改，佢只不過係後悔。後悔同悔改係好大嘅分別。佢嘅後悔係咩呢？猶大佢知道佢出賣咗主之後，佢最後咧係非常之後悔，但係佢冇改，結果佢係喺個被抌到去個血田嗰度埋葬。彼得當佢唔認主嘅時候，耶穌基督就有預先話：彼得，在雞叫2次之前，你要出賣我。但係當佢聽到雞叫嘅時候，佢即刻知道自己已經出賣咗，唔承認佢自己係跟隨主嘅人嘅時候咧，佢嘅心裏邊就好難過，佢就悔改。彼得嘅悔改令到佢係最後走上去奉獻自己嘅道路，甚至啲人要釘佢嘅時候，你要好似耶穌基督咁樣釘十字架，佢話唔好，你要將我調轉嚟釘，佢唔敢好似主咁樣釘十字架，佢調轉嚟釘，咁樣嚟到犧牲佢嘅生命。呢一啲嘅一切咧，都俾我哋知道，係呢個神聖週裏面每一日有啲好深嘅意思，值得我哋嚟到思想，叫我哋喺裏邊反思下我哋所做嘅有冇係令到我哋嘅為我哋受死嘅主嚟到羞愧。神聖週嘅第4日就係耶穌基督同佢嘅門徒係進行呢個逾越節嘅晚餐。逾越節晚餐嘅時候咧，耶穌就係呢個成為咗呢個逾越節嘅晚餐嘅話係佢自己將來走上十字架嘅事嘅一個預表，所以佢話佢喺逾越節嘅晚餐嘅時候，佢就做咗一啲動作，就係佢擘開個餅，同埋叫佢門徒一齊飲嗰啲葡萄汁，叫佢哋你哋要咁樣做紀念我。在呢個晚餐之前，佢都做咗一個動作。如果我哋記得嘅話，就係耶穌基督係幫佢嘅門徒洗腳。呢個動作都係好緊要。耶穌基督做咗個示範俾我哋知道，就係佢係我哋嘅主，但係佢咧係一個好謙卑嘅身份。佢為佢嘅門徒咧嚟到洗腳，洗腳而係以前最低下嘅人先做嘅，但係佢自己係親身
為佢門徒每一個洗腳，又用佢嘅布幫佢哋抹乾佢哋腳。嗱，呢一個做法咧，係佢自己俾我哋學習一個功課，就係要做領導嘅人，係要先學習做一個服侍人嘅主。每一樣嘅事都俾我哋睇得到咧，呢個逾越節嘅主係叫我哋學習好多好多嘅功課，學習佢嘅謙卑。逾越神聖週嘅第5日就係耶穌基督嘅受苦。頭先我哋所睇嘅以賽亞書53章就話耶穌基督係好似羊羔被牽到宰殺之地，佢又好似羊在宰羊嘅人嘅手下無聲。耶穌為咗應驗神嘅要佢嚟到世上做嘅工作，佢係好勇敢嘅走上。佢知道佢進入耶路撒冷嗰條路係一條好痛苦嘅路，佢哋要被人拉去審問，先係喺猶太人嘅會堂嗰度審。嗰啲審完之後，嗰班人咧就要將耶穌基督置於死地，但係佢哋冇呢個權力，因為咧當時係由羅馬人嘅統治，所以佢將佢送去呢個羅馬人嘅庭嗰度受審。彼拉多審問耶穌，問嚟問去都查唔出有咩罪，佢洗手話：我唔可以查到呢個人有咩任何嘅罪，但係點解你哋要將佢拉嚟呢度審問佢？但係嗰啲人一樣你要堅持，甚至到喺嗰個審訊之後，到最後啦，佢哋有一個習俗，就係有一個最嚴重嘅罪犯，佢可以釋放嘅。當時佢哋有一個呢個巴拉巴同埋耶穌。彼拉多話：你哋選擇，你哋要選擇釘巴拉巴定釘耶穌？佢嗰班猶太人釘耶穌，將佢釘上十字架。耶穌基督受佢哋咁樣嘅，同樣嗰班人喺棕樹主日嘅時候大聲叫救我，和散那，奉主名嘅嚟嘅人係應該被稱頌嘅人，嗰班人就要釘耶穌基督上十字架。耶穌基督為咗呢個緣故，受好大嘅罪鞭打、唾罵受苦，但係佢係完全嘅一句聲都冇還聲甘心嘅走上去呢個十字架嘅苦架嘅道路。佢係成為咗人嘅罪嘅代罪嘅羔羊。逾越節嘅羊羔耶穌就係咁樣走上呢個苦架。喺猶太人裏邊，佢哋一路咧都唔相信耶穌就係嗰位彌賽亞，佢哋一路係等緊一位救世主嚟到，佢哋一路都唔接受呢件事，直至到好近呢幾十年咧，開始有多啲嘅猶太人咧，先至相信耶穌已經嚟到，就係嗰位嘅彌賽亞。喺大約一個禮拜之前咧，有一個猶太人嘅拉比，佢係離開咗世界，但係好奇妙咧，佢係又是生還。我哋經過有一個叫做所謂瀕死經歷，喺佢瀕死經歷嘅時候，佢親眼見到耶穌基督。佢哋親眼見到耶穌嘅時候咧，耶穌帶佢去經歷翻一切佢哋喺猶太人所講嘅舊約嘅事蹟，帶佢去到何烈山，睇到神頒布十字架，頒布十誡但係咧喺頒布十誡之後，摩西未落山，下邊嗰班人咧就喺度
見到摩西咁耐都唔落山咧，就哇點解咁耐唔落嚟咧？我哋整隻牛喺度拜金牛啊！咁你當摩西落到嚟見到嗰班人喺咁短嘅時間裏邊已經等唔到啊，就要拜一啲偶像嘅時候咧，佢嬲到掟爛咗嗰兩塊石板啊！將呢啲事蹟，後來俾呢個拉比睇到晒，佢就話後來咧就摩西再上去啊，再上去神再頒布呢個十誡落去啊，跟住咧又俾佢哋睇到帶領我出埃及嘅時候，嗰啲猶太人因為唔信，被嗰啲蛇咬毒蛇咬，以至到咧係好多人死亡。摩西就為佢哋做一條銅蛇，咁啊喺度舉蛇，咁啊後猶太人望到嗰條蛇嘅時候咧，就得到醫治。咁啊，耶穌喺呢個拉比嘅見嘅異象嘅當中就話，摩西舉蛇就係預表耶穌基督上十架呢件事蹟。佢一嘅睇得到咧，就係話佢一路所傳嘅話耶穌唔係彌賽亞嘅事蹟咧，佢睇得到原來咧佢一路所信嘅都係錯誤嘅咧，佢有一個好大嘅反省。後來佢再次翻去呢個人間，佢知道自己所經歷嘅事蹟之後咧，就向佢嘅妻子兒女同埋佢嘅猶太嘅同胞講出，就話我親眼見到呢一位被釘十字架嘅主，佢帶領我經歷呢一切嘅事蹟，俾我睇得到咧，就係話佢所經歷嘅一切係的而且確嘅真實嘅事。所以咧好多嘅猶太人咧，而家都係開始有一個轉變，就話耶穌基督就係嗰位彌賽亞，嗰一位逾越節為佢哋得到拯救嗰位主啊！我哋今日相信嘅耶穌基督，佢為我哋嘅罪走上各各他嘅山上，被釘喺十字架，與兩位強盜一齊被釘、埋葬，然後死而復活。呢一切都係為咗我哋，叫我哋得到一個可靠又真實嘅救恩嘅信息。求主幫助我哋，俾我哋能夠更加確實嘅喺呢個神聖週裏面思想主為我哋所做嘅一切，以致我哋唔係好似猶大咁樣背棄咗主。求主幫助我哋，叫我哋能夠思想主為我哋所做嘅一切，以致佢哋能夠榮耀主嘅名。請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愛主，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喺2000多年前呢個棕樹主日，你用個謙卑嘅身份，騎着驢駒子進入耶路撒冷。有一日你要再嚟到，你亦都要喺呢個耶路撒冷嘅東門再次進入去。你再嚟嘅時候，眾人都會再次見到你自己嘅榮光。求主幫助我哋，你係我哋嗰一位喺逾越節為我哋眾人嘅罪走上苦架嗰一位主。求主幫助我哋，唔好忘記你所做嘅恩典，叫我哋所做嘅能夠與你所俾我哋嘅恩典相稱，叫我哋更多思念你為我哋所做嘅一切，以致你能夠榮耀你嘅名，叫我哋成為一個真實嘅你嘅兒女，叫我哋唔好用一個虛假嘅外表，以致你嘅名受羞辱。主，我哋求你幫助我哋喺呢個棕樹主日裏邊，我哋再一次紀念到你榮耀嘅進程，你係走上十字架嘅道路，叫我哋能夠得到呢個偉大嘅救恩。我哋感謝你，我哋感謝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